放開你隻手，老婆。我哋結婚30年，30年嚟，你覺得我對你點啊？好，當然係好啦。冇咗你，我鄭天成就冇今日。做咩啊？仲為瑪麗件事傷心啊？我為自己傷心啫。我估唔到你呃咗我30年。呢封係朗天下寫俾我嘅信，你應該可以估到裏邊寫啲咩㗎。老婆，對唔住啊！我瞞你係因為我愛你，我唔可以失去你㗎。我可以發誓，我之前唔話你知咧，係因為我愛你。自從我同你喺埋一齊之後，我對你忠心耿耿，咩雜念都冇㗎。你信我啦，佢妒忌我啫嘛，都過咗去啦，老婆。好，以前就當過咗去。咁呢樣呢？只要馬萬寧死埋，馬家嘅財產就全部屬於我㗎啦。我憎死呢個臭八婆，20幾年嚟，佢當我係身邊一隻狗咁樣，呼之則來。把聲係你嘅，你冇得抵賴啦。老婆，老婆，你估唔到咧。自從你喺大陸蝕咗咁多錢，我一路叫胡千監視你，佢同你一樣，認錢唔認人嘅。你太狠心。瑪麗死咗之後，我根本就打算將所有嘅生意交俾你。點解你唔等多一陣啊？吓！我哋30年夫妻，你居然咁狠心！而家咩都唔使講，我報咗警啦！你唔可以咁樣對我，我一時糊塗嘅咋，我抵死，我抵死，我抵死！你放過我一次好冇啊？我走，我即刻走。睇在一場夫妻份上，我唔想坐監，我唔想坐監啊！太遲啦，差人嚟緊啦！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啊！